，3、2、1，狗血！點解咁勁咧？因為咧，我外面咧係個圓膠嚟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你打，即係如果啲攻擊型打落去咧，佢係會彈走佢嘅。咁咧，我哋有個陀螺模擬器嘅，咁我哋試下玩模擬器先。咁你哋咧就自己組入邊啦。嗱，家長咧都係組入邊嘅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家長都係組入邊嘅成員嚟嘅，係啦。咁你一齊討論下，喂，邊個讀心？我哋砌喺邊個陀螺度？好嚟一次，好嚟。3、2、1，Go！